我正式先嚟個祈禱先好嗎？哈利路亞，爸爸，我多謝你，多謝你爸爸，你今日帶我嚟到呢度。係啊，爸爸，我哋頭先就話，爸爸我哋真係好愛你，爸爸女兒真係好愛你。爸爸今日嘅見證唔係因為我，係因為你，係因為你就係嗰個萬王之王、萬子之主，掌權我生命嘅人。阿爸父，我將一切交俾你，我將呢個時間亦都交俾你。求你祝福我呢度嘅所有嘅弟兄姊妹，一切嘅榮耀頌讚都係歸於你。爸爸，你嘅國降臨，你嘅旨意成就在地上，如同在天上。我哋咁樣嘅祈禱係奉耶穌得勝嘅名求，阿們。好，大家好，咁頭先已經我英文名係 Evelyn 啦，但係我係中文名，其實我爸爸俾我咧就係張麗英啊。但係當我信咗耶穌之後，天父就話要改個中文名。如果我去中文堂服侍嘅話，我個名就叫彩虹。咁我係一個馬來西亞華僑，我係喺嗰度土生土長嘅一個華僑。我係一個單親媽媽，我自己有一個兒子，今年26歲，女兒23歲。但係我永遠由今日開始，由2022年我就會同人哋講，我有3個仔女，因為我另外一個仔就喺度，阿趙 Sir， 感謝主，所以我有一個好蒙福嘅媽媽。我未信耶穌之前，我係一個喺佛教徒嘅家庭長大嘅，係極度佛教嘅一個家庭。所以你講嘅乜嘢佛教儀式啊？呢度香港邊一個廟靈啊？我必到嘅嗰陣時，因為家庭嘅影響啦，甚至我屋企人係有人係廟祝係做和尚嘅嚇。咁你可以想象嗰陣時，我由細到大，我嘅長大係咩嘢做嗰個環境長大？尤其是馬來西亞人，不但止你，如果你係中國人，你唔係淨係拜嗰啲中國嘅所謂嘅佢哋嘅神，而係印度嘅都拜，馬拉嘅都拜，總之靈嘅就去。咁呢個就係我由細到大嘅影響啦。所以當其時我未信主，我啲朋友都俾我一個名嘅，叫神婆。咁你話我有幾神啊？叫得呢個名。但係喺我永遠嗰陣時由細到大，因為呢個影響，我會覺得我嘅成功一切都係因為佢俾我嘅嚇。直到我喺人生，係我覺得我嘅人生去到最高最豐盛，我喺馬來西亞嘅環境入邊，我係有9間時裝店、6間茶餐廳嚇。咁嗰陣時，我覺得我係最輝煌喺我生命、我嘅婚姻入邊。最好有2個印尼妹，嗰個印尼姐姐服侍我哋出入要揸跑車，仔女一仔一女，係咪好幸福㗎？但係就喺嗰一刻，試探嚟啦。當你係一個人生最高嗰陣時，你以為你有晒一切，但係入邊我心其實我永遠都冇一個喜樂。我冇一個平安，我話點解我有晒呢啲嘢我都冇喜樂？點解我有晒呢啲嘢我冇平安呢？但係就喺嗰一刻，因為男人啊嘛，係咪？當你去到咁高，一定有蜜蜂就嚟啦。但係我自己一直都冇懷疑到就有一晚，我嘅前夫就走嚟同我講，我要結束呢段婚姻。佢話：我發覺我只係要一個人飛，仔女都唔要啦嚇。但係當其時嘅我，直頭係空白，唔知道前邊點樣行。我好努力，我就好感恩喺傳道書入邊3章有一生有時死有時，耕種有時收穫有時，乜嘢都係神嘅時間。我相信我喺母腹中，神已經預備咗一切嚇。
甚至我點樣信耶穌，我已經睇到天父嘅安排嚟到香港。就喺嗰一刻，我好想揾一個朋友傾訴，我唔知道我點樣行落去，但係我好記得我有一個好朋友，佢係一個基督徒，佢同我傳咗2年福音。咁我永遠都好有禮貌地同佢講：嗱，多謝你啊，我知你信主噶嘛，嗱，你信你嘅，我信我嘅，我哋唔同嘅 agent 上去嘅啫嚇，咁啊大家互相尊重得噶啦嚇，大家唔同嘅 agent 啊啫嚇。但係喺嗰一刻，你知人啦係咪？你好嗰陣時就好多朋友啊，你有事嗰陣時咧，啲朋友唔見晒。咁就喺嗰一刻，我就有呢一個朋友。我就走去同佢，想同佢分享我嘅婚姻嘅問題。我行唔到出嚟，我唔知道點樣去處理。當其時未離婚，但係好感恩喺嗰一刻，佢好堅硬嘅、堅定咁樣同我講，佢話 Evelyn， 我好愛你，但係今次我幫唔到你。但係我知道有一個真神，佢好愛你，因為佢已經用咗2年叫我同你傳福音。咁其實真係嘅，嗰2年咧，佢係咁要俾聖經我都話我有我嘅佛經，你有你嘅聖經，唔好搞亂啊！但係喺嗰一日佢就話 Evelyn， 我已經用咗2年想俾一個聖經，你都依然拒絕。佢不如你今日咁咧，佢話我唔俾你，我借我個仔嘅聖經俾你。佢話你話英文好難睇啊嘛，咩好驚睇唔到嘛，我俾個兒童聖經你咧。佢話啊，咁你冇得拒絕啦啩，借俾你啫啊！咁嗰一刻你估我接受佢嘅聖經係咪想接受啊？其實唔係，因為我諗如果我唔接受咧，我連呢個朋友都冇埋。咁我就接咗，但係你估我接咗之後，我有冇開啊？嗱，係冇，真嘅，我就擺咗喺屋企喺嗰度鋪塵。但係生有時死有時，乜嘢都係神嘅時間。就係我攞完嗰個聖經嘅隔幾日，我前夫真係同我講：你唔好再嘗試啦，夠啦！佢話我淨係想一個人飛翔，我唔要你，唔要仔女，你俾我走啦！咁嗰一刻我就知道我挽留唔到，我亦都努力，我已經知我唔知，但係嗰一刻嘅我未信主啊嘛，咁我就女人啊嘛，我就諗，咦，等我試下離家出走啊，睇下佢咧係咪真係嚟睇下我關心啊仔女啊都好啊，咁我就睺佢第2日咧，佢一出門口返工，我就叫嗰個2位印尼姐姐，我話快啲執行李，快啲執行李，我哋去旅行，我哋去檳城啊！唔好同啲仔女講我做咩事，就話我哋返，因為當其時我仔女得2歲同埋6歲，咁我就咁樣揸車快咁樣執行李就去咗檳城，住喺一間酒店，就同我仔女講我哋 holiday 嘅啫嚇。咁佢哋喺泳池嗰度游水嗰陣時，咁你估我執嗰陣時，我一去到酒店，我一打開我行李箱，你估我睇到乜嘢啊？我唔知點解我執咗個聖經入去。咁喺泳池嗰度，我仔女游緊水嗰陣時，我乜都做唔到。咁我話：唉，咁啊試下攞聖經嚟睇下啦。咁我記得佢同我講：嗱，你由約翰福音讀起啊，讀完咧你就翻去馬太。咁我咪照做。但係好奇妙，就喺嗰一刻，我一打開聖經。當其時我唔知咩叫聖靈，我就話點解呢樣嘢？呢本嘢好似睇小説咧，你想追啊，想睇下一篇講咩咧？下一篇講咩咧？我就咁樣喺嗰幾日，完全冇諗到我其實係離家出走，但係我就沉住捉住個聖經，食緊飯都要睇。我就咁樣嗰幾日就睇晒成個新約，一日睇咗8、9個鐘，即係聖經不離手。但係有一日喺嗰段經文係最令我感觸嘅，就係耶穌嘅寬恕70乘7次。當其時嘅我話點解我讀佛經講寬恕？點解我越讀佛經我就越嚟越嬲，越嚟越覺得唔公平？點解？但係點解我讀呢個聖經呢？咦，我睇到70乘7次，哇！我可以感覺好平安，我覺得我做得到，我覺得我好嬲，或者我有啲之前好唔中意嘅人，我覺得我寬恕到。咁我睇晒成本聖新約之後咧，我就對自己講咗一句説話：如果
每一個人睇完呢個聖經，跟耶穌嘅樣式去做嘅話咧，活出嚟嘅話，咁呢個世界咪和平咯？我就有呢個意念喺入邊。咁當其時我就發覺，咦，我離家出走嘅喎，我前夫一個電話都冇揾過我喎。咁我就嗰晚咧，我個仔女瞓緊覺喺酒店，我就打咗個電話俾佢。我話你知唔知我哋離家出走㗎？佢話我知啊。咁我話你唔掛住我都冇問題啊，你唔 care 啲仔女嘅咩？佢話我都話唔要咯，咁佢就 cut 咗我線。咁嗰一刻我就覺得 Evelyn 你要面對啦，前面嘅路佢真係決定咗救唔返㗎啦。但係我唔知道喺嗰一刻嘅我憂傷同埋自殺嘅靈已經臨到我。咁我係嗰晚。我嗰一刻控制唔到，因為我唔知道我前面嘅路要點行，一路因為結咗婚之後佢就係我哋嘅一家之主啊嘛，我唔知前面嘅路要點行，我唔知啊。咁我就係嗰一刻，我就決定自殺。我等我仔女瞓緊覺嗰陣時，我就寫咗封遺書，我話如果一陣間你睇到個屍體，請你打呢個電話，就係佢哋嘅爸爸，好好嘅照顧，叫佢好好嘅照顧個孩子。你問我嗰一刻有冇諗到啲仔女？我可以話俾你知，當一個人憂傷嗰陣時，或者自殺臨到你，你唔諗到呢啲嘢㗎嚇，你直頭係想做，諗住死咗就搞掂啦，唔使煩啦，係咪啊？就喺嗰一刻，但係我一路寫，我一路心入邊有一個不忿，我就咁樣係咁問我自己：到底呢個世界有冇一個真神啊？我係食長齋㗎嘛，初一十五食長齋，乜都做晒，點解我會生命會變成咁呢？到底呢個世界有冇一個真神呢？我就係咁問，我一路寫我就話：如果有一個真神，你出嚟同我講嘢，我就跟你。但我冇諗到嗰個係一個祈禱。當我寫完，我想喺嗰個酒店23樓跳落去之前，突然間我個仔6歲跳繩走過嚟露台攬住我，跟住佢就講咗一句英文 ：Mommy don't jump, I love you。嗰一刻你問我有咩感覺？我覺得突然間有嚿嘢好似一個影子，咁我就理智返我。哎呀，點解我咁自私嘅？係喎，如果我死咗，我仔女點啊？我就攬住佢講 I'm sorry。我話係媽咪太自私啦，對唔住。咁啊，跟住我個女，跟住佢就攬住我，佢都喊6歲。我唔知道原來聖經講嘛，神會借住細路仔同我哋講説話㗎。跟住佢就講，佢係講英文，佢話媽咪 Let's pray。我心諗吓，你講咩啊？佢 Let's pray。咁我 pray 乜啊？英文 pray 你可以拜拜又得，祈禱又得。就喺嗰一刻，我個女兒2歲，烏下咁樣醒，走去攞本聖經喎，就嚟我個膝頭哥度擺低。跟住我個仔女，佢就攞我同我嘅手擺喺上面，我個仔就講 Jesus。嗱，神好清楚我，因為我好虔誠嘅曾經一個好虔誠嘅佛教徒。任何一個人同我講，我係唔會信。但係如果我個仔，我睇住佢出世，我陀佢嘅，我根本知道佢呢6年從來冇接觸過耶穌，反而日日都跟我哋去拜拜。但係佢竟然講咗句 Jesus， 咁我知道呢個真神就係耶穌。咁啊〜就喺嗰一刻，我就諗起，咦，頭先我講咗喎，咁我嗰啲拜拜嗰啲冇出嚟喎，咁我就喺嗰一刻，甚至嗰一刻，因為我哋喊得好激烈啦，我2個印尼妹，即係印尼姐姐，佢起身，佢都跪咗喺個床邊同我哋一齊哭泣。咁就喺嗰一刻，我知道我要將我同埋我仔女一齊交俾耶穌。就喺嗰晚我接受主，大神嘅旨意道路比我高。唔係淨係我哋3個信主，我嘅2位姐姐都跟埋我講信咗耶穌，所以我哋5個一齊信耶穌。但係第2日，我覺得好奇怪，我就問個姐姐：喂，你回教徒嚟嘅喎，我冇叫你信我，我信啫，點解你會信嘅？佢話 Auntie， 琴日唔係我哋要跪低㗎，係有一個力量推我哋落去啊！佢話 Auntie， 我哋知道呢個神好真實，咁樣佢哋就跟咗我哋信咗主，所以榮耀呢個就係我嘅信耶穌，點樣信耶穌好嗎？我可唔可以去第2個 page 啊？
係啦，所以我哋就喺2004年嗰年嚇，我哋呢個仔嗰陣時6歲、2歲嘅女兒啦，咁我哋一齊就將我哋嘅生命交俾主。OK，next speech。咁喺信咗耶穌之後，呢段經文係好刻骨永心嘅，因為當其時咧，呢句經文喺我係讀英文聖經，佢就係講 as we know that in all things God works out for good for those who loves God and are called according to His purpose and glory。如果你係英文就係你係萬事互相效力，將愛神的人得益處。但係如果點解喺英文我整咗紅色啊？即係佢話 in all things，all things 係大事、小事、好事、壞事。如果你愛耶穌，神必看顧。所以我就因為呢個經文，我係一個好單純信主，我唔諗多嘅。我就喺嗰刻我讀呢個聖經講，跟住我就同 Daddy Jesus， 我叫 Daddy，OK？ 我 Daddy 啊，如果咧 in all things， 如果我係乜嘢都係，我係好愛你，愛到咧乜嘢都可以傾到俾你。You make all things for good。我就係因為咁樣嘅信念，所以我好愛主。所以喺如果我天父叫我你寬恕嗰個人啊，有咩寬恕唔到啫？我愛 Daddy， 我就可以寬恕佢。Daddy 叫我去做一啲我不願意嘅嘢，但係我永遠同 Daddy 講 ，Daddy 因為我愛你，我願意去做。Daddy 叫我去咩國家短宣，我 Daddy 因為我愛你，我願意去。Because I love my Daddy Jesus。Amen。OK，next。但係喺呢段嘅生命。信咗耶穌唔係神冇講，信咗耶穌就風平浪靜㗎嘛，係嘛？我哋會經歷好多。我一信咗耶穌之後咧，喺嗰個路程，神就開啟咗我神蹟嘅恩典之路。我經歷咗好多逼迫啊，要寬恕啊，神嘅供應啊，齊晒㗎啦嚇，你都睇到。嚇，咁樣嘅最大嘅攻擊咧，就係我爸爸媽媽，我嘅家人，因為我屋企冇人信耶穌，我係即係幾乎第一代。咁佢哋咧嗰刻又因為我跟住又要離婚，所以當其時我嘅屋企人接受唔到，佢覺得我係屋企嘅羞恥。但係我慢慢諗唔到咧，佢哋就揾咗個律師，即係我同阿哥係律師，佢就走嚟揸住個 file，同埋呢邊咧就一個空頭支票，佢就話嗱，而家我代表你屋企人走嚟同你講。嗱，你離咗婚咧就冇辦法噶啦。不過你信耶穌，而家俾你2條路揀。嗱，一個咧，如果你願意拒絕耶穌，繼續信佛嘅，呢張空頭支票就俾你填。因為當其時我離婚嗰陣時，我唔知道我前夫已經俾我成個銀行負債累累，我銀行得返港紙600蚊，仲要我所有鋪頭已經爭租成6個月、7個月。我係爭差唔多around 180萬港紙嘅。你問我唔識還，但係屋企又嚟就同我講話嗱，而家你有個選擇，佢哋就話如果知道你而家負債啦，如果你拒絕耶穌，我哋就幫你填，幫你還晒啲債，同埋你啲仔女，我哋會幫你睇一世嚇。咁咧，但係如果你堅持跟隨耶穌，入邊咧就係你爸爸留俾你嘅遺產，同埋咧我哋要充公你而家住緊嗰間屋，因為當我哋養咗你咁多年，所有你爸爸俾你嘅嫁妝，你都要即刻除晒，俾你1個禮拜你就要搬屋。當其時你問我話俾你知，我極大平安，因為未發生呢件事之前，我啱啱睇完爸爸話要跟隨我，你賣晒所有嘅嘢跟隨我啦。咁咧，因為我睇完呢段經文，所以呢件嘢嚟到呢件事嚟到我就，咦，爸爸為我準備咗喎。咁我就完全冇打開嗰個 file， 我就話俾支筆我啊。跟住我堂阿哥就捉住我，佢話你睇都唔睇，我點解要睇啫？我睇到有嘢試探㗎啦。我話耶穌話啊嘛，跟隨佢賣晒所有嘢跟隨我做啊，我就咁樣簽。咁我就喺1個禮拜入邊，我就要揾屋。但係喺人。你會覺得人生咁樣係一個絕路，但喺耶穌係新嘅開始。阿們，我就喺嗰一段時間，我要經歷，我要寬恕啊嘛，係咪？咁如果你冇耶穌，你寬唔寬恕到你屋企人咁對你係難嘅。但我冇，我每一日都嚟到主嘅面前話：爸爸，我寬恕佢哋，我祝福佢哋。我不但寬恕，我嘅祈禱係我祝福埋佢哋，因為我知道審判在主，公義在主。
我所有嘅一切一定有神嘅美意。咁我好感恩。咁喺嗰一刻咧，我第一個最大嘅挑戰咧，我就要還債啦嚇，我就要還一筆成差唔多16萬嘅債嚇。因為如果我唔還咧，嗰個公司，因為我嗰陣時有boutique好多時裝店，佢就要攞走晒，同埋要告我上法庭，咁佢要我宣佈破產嚇，因為要還啊嘛。但係當其時我牧師同我講，祈禱佢話神話你唔會破產嘅，但係我唔會破產，但係我需要呢嚿錢我都冇啊，係嘛？就喺嗰刻好感謝主，神又借助我仔又走嚟，媽咪。佢唔知我發生咩事，6歲係嘛？我都冇同佢講，但係佢話媽咪，我今日喺主日學到啲嘢喎。我話你學到啲乜嘢？佢話咧，牧師叫我哋40日禁食祈禱啊。咁我話嚇禁食祈禱？咁我阿仔啊，佢話媽咪啊係啊，你要禁食祈禱啊，我陪你禁啊。佢話咁我你6歲點禁啊？阿仔你啱啱成長緊，唔可以唔食嘢噶嘛。但係我冇諗到佢同我講媽咪啊。禁食咧，唔係叫你唔食嘢。禁食咧，凡係你生命你覺得最重要嘅嘢，你都可以禁，都係一個禁食嚟㗎。咁我話：咁你禁乜嘢啊？佢話：我中意以前我打 Game Boy 啊嘛，禮拜日你一定要帶我去麥當勞啊嘛，我中意食薯片啊嘛，中意食朱古力啊嘛。我呢40日我唔做，佢話。咁我話：咁媽咪禁乜嘢咧？咁佢話。你唔使諗啦，媽咪，人哋冇耶穌唔得，你冇咖啡唔得，你一定要撳你個咖啡啦。我話俾你知，真係好辛苦，因為我以前咧，點解佢會咁講？我覺得好辛苦咧。我以前咧，我由6歲開始，我每日要飲20杯咖啡嘅。所以你話辛唔辛苦啊？我真係好似戒毒咁樣，但係我覺得天父好好，佢俾我一個孩子咁堅持，咁啊佢一禁食嗰日，佢仲即刻將佢嗰啲嘢俾嗰個格格。佢話格格，你幫我鎖晒呢啲嘢，40日唔好俾我睇到佢哋嚇。咁啊，第2日真係有試探喎，嗰日 Auntie 就送咗嚿朱古力俾佢喎。咁我點算咧？咁我攞俾佢，我話係 Auntie B 送俾你啊。佢話佢咁格格，即刻幫我鎖晒，係呢啲係仇敵嘅試探嚟㗎。佢話，咁我話如果我個仔女都可以咁堅定，呢個媽媽嘅咖啡一定要戒得啦，因為身教好過言教，所以我要做一個榜樣去教導我嘅仔女，唔係得個口講，而係我嘅生命要活出一個榜樣。所以我好感謝主，就係咁樣。咁點樣祈咧？咁嗰陣時就牧師啱啱教新信徒啊，方言禱告啊。咁我就喺軟弱嘅時候，我就方言禱告。我喺嗰40日，我就不停咁樣方言禱告。好感謝主。喺2、3日未到嗰個要交個錢嗰時，你話我有冇錢啊？係真係冇，但係我就收到個電話。當時我有光咧得1/3有噶啦嚇，但係而家有個電話嚟，就係我嘅前夫嘅好朋友嚇。佢話佢打嚟，佢話誒，我聽到你發生咩事，好唔好意思。咁我又唔知點解，我話唔使唔好意思，我信咗耶穌噶啦。咁佢話不如出嚟啦。你話我有冇心情？其實係冇。但係當你親近神，你就會聆聽到神細微嘅聲音。佢就同我講，我有個聲音話：你出去啊，同佢飲下茶啊咁樣。咁我就出咗去，因為順服天父嘅感動。但係我坐低，我係好喜樂嘅嗰陣時。雖然冇唔知點樣處理，但我一坐低，我話：哎你好啊，我同你講咗，我信咗耶穌噶啦，所以冇問題㗎，我寬恕咗我前夫㗎啦。但係嗰一刻佢就觸動咗我一個 button。佢話 Evelyn 啊，我有冇咩可以幫到你啊？嗰刻我同佢講：你有咩可以幫到我？你乜都幫唔到我，因為我話我唔想再爭債啦，我已經冇可能再冚咁多個蓋啊，我冇可能。但係佢 Evelyn，你聽住，佢話我相信有個主宰，雖然我未信主，佢話不過佢話今日係你嘅神叫我嚟揾你。咁我話吓，我話你點樣幫我？我話我嘅神叫你幫，咁我又爭人錢，我又冇錢還，我未還，仲要還完所有嘅鋪頭俾翻人，我冇錢，乜都冇。我冇可能。佢話你聽唔聽到啊？係你嘅神叫我嚟揾你啊！佢話，咁佢就攞咗支票出嚟。佢話你話16萬啊嘛？佢話你鋪頭要還完啊嘛？佢攞起電話打去佢嘅個 contractor， 佢話嗱，一陣間我俾一個張小姐嘅電話你，嗱你就跟住佢咧，所有嘅鋪頭還完全部入我數。
收線。咁跟住佢就俾咗張 check 我，佢話我唔需要你還，因為你嘅神叫我嚟幫你。咁呢個就係我第一次神蹟，喺神嘅供應係必不缺乏嘅。咁啊，因為呢個神蹟亦都係神喺當中點樣還債。其實每一個經歷，我相信我哋每一個人生每一個經歷係因為神要塑造我哋，神要改變我哋，要粉碎我哋。所以好感謝主啦，因為時間我唔好仔細啦，我就喺7年，我用咗7年還晒我所有嘅債。榮耀頌讚係歸俾主。但係每一次要還債嗰陣時，好奇妙，我嗰陣時開補貼，每一次想還債咧，突然間會有個客入嚟咁樣咧，就買幾千蚊咧，就教我還債噶啦。有時候甚至係祈下禱，跟住有啲姊妹話：神叫我攞呢個 check 俾你，係好奇妙嘅。因為時間我就唔好仔細講，但係我可以話俾你知，我哋嘅神係一個供應係不必不缺乏嘅神。但係喺呢一個經歷入邊，我睇到我係依靠佢，我係依靠佢係我嘅供應，我唔依靠人，我唔會周圍去借錢，我係將我嘅膝頭哥喺地下祈禱禁食，佢去親近我嘅神先，我嘅神就嚟啦，供應我。咁喺當中，可唔可以去翻頭先嗰度？係啦，咁啊，所以感謝主啦。OK， 可以第二個，sorry，第二個 slide 係啦。所以我喺7年咧，我就還晒我所有嘅債。OK，next slide， 唔好意思，係啦。咁人生真係好多經歷嚇，你問我要經歷咗約瑟啦，我又經歷咗約伯啦，咩你個？但係我好感謝主，每一個經歷。我覺得態度好重要，因為咩經歷都好，你點樣去，即係好簡單。好多時我都同啲弟兄姊妹講，如果我哋有一個經歷，如果我哋有2個人喺度，同一個經歷，一個就去同爸爸，點解我咁？點解你要俾我咁？點解？但係另一個經歷就話，爸爸我多謝你，乜嘢事我知道你掌權。你覺得爸爸聽邊一個祈禱多啲嘅啦？係咪啊？就係呢個態度要好正確，呢個就係我覺得我每一次經歷，我知道爸爸必在喺度與我同行。咁係喺2010年啦，2006年啦，我就遇到一個人生嘅一個意外，我就係尾龍骨甩咗臼。今日企喺度係一個恩典，係一個恩典。咁當其時我就本身係癱咗嘅，咁癱咗我冇錢去開刀，因為醫生同我講要20幾萬。咁我真係冇錢，但係我就仲要還緊債㗎嘛。咁我就去到天父嘅面前，我話爸爸，我真係冇錢還債，冇錢去開刀啦。不過我知道聖經入邊有神蹟奇事。不過咧，我話爸爸，我相信。我話爸爸，如果你要我開刀，多謝你張 check 先嚇。但係唔係嘅話，我知道就算我呢一世我唔知幾時好返，但係我態度正確。我冇嘢可以攔咗我去到我爸爸嘅殿入邊去敬拜佢。我冇錢買輪椅，但係一祈禱會主日，我會周圍去借輪椅，揾人抬我上輪椅返教會去敬拜我嘅天父爸爸。大神好快嘅回應我，就喺當其時馬來西亞咧有一個印度牧師專登喺印度飛過嚟，佢一落機就打電話俾我，佢話 Evelyn 你發生咩事啊？神叫我一落機就揾你喎。我話我癱咗啊，牧師。佢話你信唔相信神嘅神蹟？我信。我話我信。咁啊佢話你信唔相信今晚就係你嘅神蹟？我信。但我冇輪椅。我話不如牧師你過嚟我屋企為我祈禱啊！神嘅同在邊度都有噶嘛。但係佢就講咗因着你嘅信。我今晚見你，拜拜咁樣。咁你話我有冇輪椅啊？嗱，冇。但係神嘅時間唔會太早，唔會太遲，時間係啱啱好。因為就喺嗰一刻，我媽咪就打嚟啦。我媽咪由佢嘅屋企嚟我屋企係需要2小時，所以你睇到咧，有時候神咧就要俾我哋啟示我哋呢啲嘢。當其時，我媽咪就話：我而家喺你嘅屋企樓下，不過我上嚟之前，我想問你，我臨出門口咧。我帶咗你爸爸嘅輪椅嚟，你要唔要啊？要我就攞上嚟，唔要我又攞翻去。咁我都要唔要啊？要咁啊！哈利路亞！但係喺當中我就有一個啟示：如果天父爸爸喺2個小時前為咗我準備咗個輪椅，咁即係咩啊？
即係將天父爸爸已經為我預備咗個醫治㗎啦。呢個就係一個信心。當時我就同天父等待要去嗰陣時，我就喺度嗰幾個鐘就哈利路亞，天父多謝你，我今日咧要俾人哋推住個輪椅入，我就會抬住個輪椅出。所以我而家想同你分享呢個 video 好嘛？ Sister Evelyn of Malaysia had a slip disc and she was confined to the wheelchair for some time. The doctors advised her to stay in a wheelchair to avoid further complications. 我就喺敬拜嘅時候，神嘅大能降臨喺我身，我就咁樣企翻起身，行到 And 今 she 日。 could not walk nor get up and do things on her own. She came to the meetings in Malaysia with great faith. The Lord Jesus honored her faith, and as soon as Brother Anandastira prayed for her, she stood up and walked all on her own. The next day, she came driving on her own, and she is now perfectly all right without any pain whatsoever. Praise be to God. 榮耀歸俾主。我就喺個敬拜嘅神嘅同在好強嘅時候，我就係咁樣，個牧師嚟就係 Evelyn 奉耶穌基督咁樣起身行，我就咁樣行到今日。咁第二日咧，個牧師話要拍見證，我就揸咗架車去，跟住我啲姊妹佢哋知道之後，佢話你揸車去，你驚唔驚？你揸下突然間，又翻轉頭。我話我冇咁樣諗喎，因為我知道神嘅醫治係完全嘅，唔會翻轉頭嘅，所以我就係咁單純，我冇諗太多嚇。呢個就係天父爸爸對我嘅一個好大嘅恩典。Next slide。所以好感謝主啦，就係頭先講咗羅馬書8:28啦，所以爸爸咧好中意同我講羅馬書8:28。咁我冇諗到咧，就係喺佢亦都用咗2008年8月28號嗰一日，係將我哋3個人神嘅感動一路嘅帶領，我哋就憑信心，我帶住個68公斤嘅行李啫，袋入邊得28,000港紙，我哋就憑信心踏入我哋嘅應許之地。就係香港。好，感謝主。咁啊喺香港呢個細節我唔講啦，但係我可以話俾你知，嗰一次嚟到香港之後，點樣揾屋啊，點樣派學校啊，乜嘢都係神安排，係超越你所思所諗啊！甚至你話我嗰28,000用下，我同神天父講，我爸爸你要我嚟，我要地方住先得㗎。你知香港乜寸地黃金啊？你知唔知啊？好貴啊！但係我就同天父講，如果你係肯定嘅，你俾我一個地方住一住啊！咁我就點知有個香港弟兄啊，佢就打俾佢，喂，我哋家人祈禱咧，有感動，你係咪要嚟香港啊？我哋有個70尺嘅房咧，可以借俾你住住先，住到你揾到你嘅屋為止。咁我就因為呢個印證，我就信心帶咗我仔女一齊嚟香港。我喺嗰個70尺嘅房，我哋住咗3個月。我哋喺入邊，我哋無限感恩。70尺好細，但係依然感恩。咁啊，學校都係神好奇妙嘅安排。人哋諗，喂，你要留班啊咩？但係唔使，因為嗰日8月28號2008年咧係星期四。咁我星期5咧8月29咧，我就去咗嗰個教育處。點知咧佢就同我講9月1號係要返學㗎嘛？點知我仔女係唔識講中文嘅嗰陣時，我係好擔心點樣去敲門啊，點樣去考試。但我可以話俾你，神嘅預備一定係必不缺，係冇瑕疵嘅。就喺嗰陣時嗰個教育處，我喺4點鐘到，佢話：如果你講得切俾晒啲資料我，你個女咧1年班嗰個5點鐘會再搞豬，咁佢星期1有得返學啦。就係因為咁樣，因為搞到豬，咁啊仲要係佢搞嗰個豬係正神叫我要我女去讀嗰間學校。咁奇妙就係因為咁，本來我個仔4年班嘅，要插班就要等多1個月。點知去到咧，嗰個校長係基督徒，佢問我點解你要嚟香港啊？我牧師啊，我校長對唔住，我係一個基督徒，但神叫我嚟香港。咁咧就因為咁咧，佢就將我個仔都同一齊喺9月1號就返學啦。所以你話喺人係冇可能，但係喺神萬事都能。咁亦都係搬屋嘅過程都好奇妙。當天父叫我去揾屋，我嗰陣時緊冇晒錢啊！但係就喺爸爸話你去揾啦。當我一踏出呢個信心嘅行動，跟住就有個宣教士喺美國，佢話你喺香港有冇銀行戶口？我冇。佢話你去借一個銀行戶口，神叫我咧將2個月嘅上金按揭一個租屋嘅嗰個上金按
按金上期全部寄俾TT 俾你。咁我心諗，咁要俾嗰個回佣噶嘛，係咪？但係我就唔敢問。但係點知咧，我搬2次屋喺香港，2次我搬屋嗰個好奇妙，嗰2次嘅 agent 都同我講，神叫我唔去收你嘅佣金。我搬2次屋，人哋同我講2800搬屋嘅搬運費，2次唔同嘅司機。一路揸車到我俾緊佢錢嗰時，佢褪翻啲錢，淨係收我800蚊，2次都係。佢話因為我一路幫你搬屋，有把聲音同我講，你只可以收佢800蚊。我話神真係好幽默㗎，你知唔知啊？天父就係好正㗎，你同佢同行，係咪？Okay, next slide。咁我就係咁樣行出我嘅人生。咁頭先講咗，我哋身為一個基督徒，尤其是對一個我哋嘅家人。我哋呢個改變，我哋嘅屋企人係睇到㗎。咁感謝主啦！喺我屋企其實係逐咗我出家門2年，唔俾我翻去睇我爸爸。但係我冇嬲，我依然係祈禱祝福。直到之後嘅2年，神借咗一個機會打開咗道門，俾我翻去見我嘅爸爸。但係我慢慢冇諗到，就係我爸爸嗰陣時已經係一個植物人嚇。但係當我未翻嚟香港，我好有憂慮，爸爸點樣信主呢？但係神冇落空佢嘅應許。喺我未嚟香港之前嗰個星期，我爸爸接受咗耶穌，跟住3日後神就帶佢翻天家。我就好似亞伯拉罕撞咗我爸爸，就入咗我嘅應許之地。咁喺呢個過程，我屋企人亦都睇到我點樣身為一個單親媽媽，點樣去寬恕人，寬恕我前夫。所以我咧好蒙福㗎。我媽咪咧永遠都講一句，佢話你咧離咗婚咧，你都可以同你嘅前夫、前奶奶啊、老爺都咁 close 咧，係好難得㗎，因為你有耶穌。所以好感謝住呢個，亦都係一個見證。咁屋企人嘅心都軟化，用咗好多年時間去留意我嘅轉變，因為家人要睇我嘅轉變係最難嘅。佢哋需要時間，但係好感謝主神咧，就受敵嚟偷嚟搶嚟毀壞，但係我哋嘅神約翰福音講佢比我哋必得更豐盛。咁啊就喺2014年12月11號，我個屋企人就喺香港馬來西亞攞走我間屋啊嘛，係咪啊？但係喺香港買翻一間屋送俾我哋。咁呢個就係我哋而家住緊個屋。但係當其時我哋買屋都係好奇妙㗎。我話你話我個信心大唔大啊？我話其實都細嘅，因為我香港買屋簡直係發夢啦，係咪啊？但係當其時我同我個仔女咧就好中意，有咩都大家商量下嚇。咁我好中意佢哋參與。我話天父話要買屋俾我哋，因為我發咗個夢。咁發完個夢咧，我屋企人就揾我。咁我就有一埲牆係祈禱牆，我就將個卡，我 Thank you Jesus for the new house， 我就黐喺度。咁我同我仔女不如祈下禱啦，係嘛？咁我個女就喺度成了。咁我話阿女，我唔係買玩具屋喎。跟住佢就講媽咪 Daddy Jesus 咧，佢咧一講就有㗎啦。佢話你要信啊咁樣。咁咧我估唔到佢咧就好認真呢件事，係持續8個月。持續8個月，佢一食飯 ，Thank you Daddy for the new house。午餐 ，Thank you Daddy for the new house。真係8個月後，我哋就揾到呢一間屋。哦，咁啊，仔細我都唔講啦，因為揾屋嘅過程都好奇妙，係一步步神嘅供應。Next。咁好感謝主啦！我個仔啦，當其時佢10歲已經同我講：媽咪啊，你要將我好似亞伯拉罕獻以撒。佢話我係有呼召嘅嚇，咁佢就持續佢嘅呼召入邊。咁喺2015年咧，神就好打開咗紐西蘭，同埋佢好清楚，佢話神同我講要去紐西蘭，去佢嘅呼召命定喺紐西蘭。咁真係神回應咗，係2015年咧，佢就去咗紐西蘭，因為佢係好叻佢係 media， 佢攝影啊拍攝啊，所以佢喺夢入邊咧，天父話我交呢個俾你，你將來就要用呢一樣嘢同我傳福音。咁佢就賜咗呢一個異象，係喺2015年佢就去紐西蘭嗰度讀大學啦，跟住就喺Auckland 嘅其中一個以林教會啦，就喺嗰度服侍，係做媒體總監嘅。咁好感謝主啦 ！Next slide。
咁喺2024年咧，教會就繼續嘅提升佢啦。佢而家係傳播總監同埋係宣教嘅使命嘅，所以佢而家都係繼續喺嗰度服侍主，感謝主。咁我女兒咧，咁我女兒其實係一個經歷嚟嘅。佢出世嗰陣時，我知道佢係一個讀寫障礙嘅孩子，但係神喺聖經入邊教導我哋嘅口有權柄。所以咧，當 even 我知道我女有呢一樣嘢，唔係我唔面對現實，但係神話你唔好講。所以冇乜人知道我女係有呢個，除咗老師嚇有呢個問題。你話我有冇錢去醫？我真係冇。但係當我祈禱擺上，我冇埋怨神點解。但係神同我講：你相唔相信我？我話我信。所以每一日咧，天父同我講：你每一日對住你個女，佢臨出門口，你就同佢講：你係作首不作尾，居上不居下，你要興起發光。所以我咧就係你，好多人問我你點樣去為你仔女祈禱？我好簡單啊，天父教我每朝佢出門口兩個企喺度，祝福你哋。祝福你哋係作首不作尾，居上不居下。你係要為神興起發光，你嘅道路必定完成喺主嘅入邊，跟住就返學噶啦。我就係咁樣，但係我發覺，當你咁樣嘅宣告，因為祈禱呢個宣告係有權柄，因為我哋知道我哋基督入邊嘅身份係神嘅公子同埋公主同埋王子嘅身份。當我哋知道呢個身份，當我哋信咗耶穌，我哋嘅祈禱已不再一樣，因為係有一個屬天嘅權柄。更加佢係我嘅孩子，我身為母親，我更加有呢個權柄。所以好感謝主喺呢段時間，我個女翻嚟成績好唔好啊？我去話俾你知唔好，但係喺當中神亦都教導我要萬事忍耐嚇，成績嚟0分都唔可以。哇！你點樣啊？唔得。阿女，你有冇 try your best 啊？佢話有啊，媽咪 good， 媽咪 trust you，you do your best，Daddy Jesus do the rest。跟住翻嚟，默書5分喎，0分變5分，跟住阿女，你有冇努力啊？有，跟住下一次翻嚟，30分喎，咁我就心諗心急啊嘛，係嘛？跟住點知佢同我講：媽咪 ，Daddy Jesus 叫我同你講，我有進步就得噶啦。咁啊，佢就係咁樣嘅過程。咁你話佢去到中二咧，其實人哋嘅父母咧就係、哇啲孩子一至20名頭嘅，佢就係尾嘅嗰20名。但係喺當中神教導我就係唔好比較你嘅孩子，因為你嘅孩子每一個都要看為寶貴。因為行行出狀元，唔一定要個個都去做律師，唔係個個都要做醫生㗎。行行出狀元，所以咧我就係因為咁樣，我係用正面嘅同佢宣告，負面嘅嘢唔講。就係咁樣，我女兒咧就咁樣成長。原來咧咁樣係建立咗佢嘅信心。咁啊好奇妙喎！喺佢 Form 2嗰年啦。2018年Form 2嗰年咧，神就感動我要將佢送翻去馬來西亞一個寄宿學校。咁我諗寄宿學校點樣啊？佢英文嗰陣時都未得，但係神話你俾佢去啊。咁我要考試啊嘛，點知佢考出嚟嘅試咧就嚇親我。佢本嚟要去咧就係英文就要讀中3。點知咧個老師話佢可以，佢係中2啊嘛，佢應該係讀中3，但係成績出嚟咧個學校話佢唔使讀中3，要跳中4。咁我話跟住我問我女：你點樣去考試？點解你中3唔要跳去中4啊？咁我梗係緊張㗎啦，身為媽咪係咪啊？咁但係佢就話：我唔知啊，你叫我㗎嘛，祈禱考試乜嘢都祈咗禱先。天父揸住我隻手，你嘅聖靈幫我考試。咁原來咧，佢原來考得好好。咁你問我讀中4係有壓力㗎，我當其時我都同我女講：嗱，讀唔到唔緊要，翻去讀中3都 OK 㗎。媽咪要你最緊要係學業入邊快樂嘅長大。但係我冇諗到我女就問我：媽咪，你嘅信心喺邊度？佢係咪我要去讀中4啊？佢唔係啊嘛，係天父爸爸為我預備嘅。咁你嘅信心喺邊度？咁我又要去喺主嘅面前求主寬恕。但係好感謝主。冇諗到咧，就係神嘅旨意比我高，佢好似一晚咧俾神撻着咗咁樣，
點知佢係由2018年嗰陣時佢考試，佢嘅 IGCSE 係攞到5星星。跟住同埋咧，佢係學校嘅一個模範生，跟住喺好多嘅體育上邊，佢都係top 嘅 presidents 啊，係帶領者，所以好感謝主，佢就喺嗰度中學畢業咗之後啦。跟住 next slide。咁喺2022年8月13號咧，佢都掙扎，因為英國都邀請開咗一個學校俾佢，但係佢祈禱當中，佢都話神同佢講一定要去紐西蘭回應神嘅呼召。咁佢就當其時8月13號2022，佢就去咗紐西蘭讀呢一個 business and marketing。咁好感謝主，佢喺2023年，因為喺 Covid 嗰2年就喺馬來西亞網上讀啦。咁2023年10月2號佢就畢業嘅。Next slide。但係冇諗到咧，喺嗰段時間，所以佢喺嗰度同哥哥會合。但係我冇諗到佢一到咗紐西蘭，有一日佢嘅大學入邊嘅教會有個呼召，就係要做一個 campus missionary。咁佢喺10月2號就喺嗰度回應咗神喺 campus 入邊傳福音啦。係。咁 next slide。咁係好感謝主，神完全嘅醫治咗阿女嘅讀寫障礙。咁佢喺嗰段時間喺大學，由佢大學嗰陣時，佢嘅成績出嚟係幾乎科科滿分。Amen。所以next slide。係啦，咁佢係以一個最高第一榮耀畢業嘅。咁不但止係咁啦，咁其實咧佢係入咗 Dean Honor 入邊啦，係連續3年啦。不但止佢係最後1年佢畢業，我哋畢業禮嗰日再收到電話，原來佢係攞到全級第1，榮耀歸俾主。Next slide。係啦，咁佢嘅畢業禮啦，招 Sir 都有去嘅。Next slide。係啦，呢個就係咁，我專登再飛多一次去見證佢攞到呢一個The Best Honor Student of the Year。Next。咁好感謝主啦，阿女因為咁啦，佢亦都攞到個獎學金，而家佢讀緊佢最後1年嘅 Master。咁喺呢個過程呢1年嘅 Master， 佢幾乎科科都係滿分，所以我哋將榮耀頌讚係歸俾主。亦都阿女好清楚，佢話：媽咪，如果我冇神嘅帶領，我冇天父爸爸與我同在，我係做唔到呢一樣嘢。所以佢話佢將來都有機會，佢好想寫一本書，係將佢呢個經歷可以幫到好多人。佢話要話俾人知，你嘅醫治一定要靠神去得勝。Amen。所以係啦，期待嚟緊12月我就會去紐西蘭去見證佢嘅畢業典禮啦，係啦。咁 next slide。我可唔可以睇個嗰個骨先啊？頭先最後嗰2個骨。咁阿女其實佢人生真係都幾多經歷。最近呢個新鮮滾熱辣㗎，我未試過喺教會分享。佢喺1月1號嗰陣時咧，因為要救一個細路 BB 跌落地下。佢點知咧自己嘅呢個 shoulder bone、collar bone 咧呢度咧就斷咗骨，救一個 BB， 但係佢斷咗骨。但我都同佢講，你係做啱咗嘅，因為救咗個 BB 先。但係之後上個禮拜咧，佢就打嚟就喊，佢話醫生話要開刀，因為個骨咧就埋唔到咁靚嚇，咁佢都好驚。但係當其時我都好奇妙，神啊一路都同我講你要有信心嘅，我就同佢講我哋 keep calm and 睇神點樣帶領。好奇妙地咧，咁我哋要等佢幾日後要再去見醫生噶嘛。咁點知我就交俾主啦，我話天父，我交俾你。但係神咧就俾我睇到以西結書37章2支 the two stick joined together。咁媽咪嘅祈禱係有權柄㗎。所以我就揸住嗰個神嘅話語，我就宣告我主，你將佢嘅2個 two bone stick together， 但係中間有一個 invisible bone，that is Jesus， 你會堅固佢。點知佢睇完醫生翻嚟，佢打嚟，媽咪 ，next slide， 我唔使開刀啦，隻骨黐翻埋啦。所以我去多謝主，你睇到身為單親媽媽係唔容易，但係喺主入邊，我哋一定可以得勝。
甚至新母親父母要養大啲仔女，我可以只係喺度做一個見證，就係一定要靠着神。我哋係身教好過言教。我哋點樣教導啲仔女係我哋要行出嚟。我哋喺我哋嘅職場工作又好，我哋嘅服侍又好，我哋喺坐地鐵都好。如果我哋順服去地鐵唔飲嘢，我哋就唔飲嘢，好簡單㗎呢啲嘢。但係如果我哋活出嚟，佢哋睇住嘅，因為我哋係佢哋嘅鏡嚟嘅，係啊。所以我好感謝主咧，就係喺呢段經歷入邊，我嘅仔女因為有經歷，佢哋所以好容易寬恕人。因為媽咪寬恕啊嘛，佢話咁咧，但係呢個經歷令到佢哋更加有負擔，去幫助一啲單親家庭嘅孩子，教佢哋點樣去寬恕佢哋嘅父母。所以呢一個我好感謝主。Next slide。咁啊，重頭啦，好感謝主啦。所以好多時候我哋當我哋順服神咧，我想講咧，你唔會知道神咧帶領你係超越你所思所諗。未參加呢個歌唱比賽，有一日我喺馬灣坐喺度。突然間，爸爸有首歌就落嚟。我唔係一個識寫歌嘅人 ，OK， 我唔係一個識唱歌嘅人。但係首歌有個旋律，歌詞就嚟，咁我就好快咁樣記低佢。咁我就翻到屋企咧，我就坐喺我嘅豎琴仔度，我用咗7個鐘就寫咗一首歌。但係我冇諗到，當我寫完呢首歌，就啱啱即係影音使團就開咗呢一個唱歌比賽，全球華人詩歌比賽。天下華人詩歌比賽，咁咧點知我嘅牧師就同我講，Evelyn，神叫我同你講你要去參加。我牧師唱歌唔係啊嘛，唔係我飯嚟嘅喎，跳舞牛華啫係咪？但係佢話 Evelyn， 你企下頭先啦。咁樣但係我祈禱嘅天父好清楚同我講係，不過咧你一定唔會攞獎㗎啦。佢話你最多出3場，3場完就完。咁我問爸爸。咁比賽3場，咁第3場有咩印證係完啦？佢第3場咧，佢哋嘅畫面會拍你所有跳舞嘅影片。咁我第1場去啦，第2場去咧就要抽籤入第3 round 啊嘛，就 PK 大賽。當其時咧，我識 Joshua 係之前我係識佢嘅，但係一面之緣嘅啫。但我淨係知佢係叫 Joshua， 我唔知佢叫做趙德順。所以我抽到嗰陣時咧，我就聽到啲人咁我心諗有咩咧？原來佢哋覺得我好唔好彩，我抽到個勁嘅人喺度同我 PK 賽。咁咧，到我跟住我話：咦，唔係喎！我話點解我嘅 Facebook Joshua 咦同一個人嚟嘅？咁啊睇第3轉嗰個比賽嗰時就遇見我，原來係你啊！佢話原來係你啊！咁我哋就遇上咗，但係慢慢冇諗到呢個遇上咧，我就走唔甩啦。跟住佢就好有感動，你係我屬靈媽媽。我話等等，我有2個已經夠啦。我而家可以飛，我仔女大。但係那邊廂神一路同我講屬靈兒子，屬靈兒子。哇，同神有冇拗手瓜？有少少掙扎。不過我就同天父講，係嘅話你再印證啦。點知我牧師就走嚟 ，Evelyn your spiritual son。咁我就走唔甩啦。咁咧，但係冇諗到呢個一個連結之後，神就開拓咗好多我哋嘅唔同列國嘅服侍事工啦。係啊，咁就next slide。咁所以我行到邊我都話我有3個仔女 ，and I'm a very blessed mom。Amen。Next slide。OK。Next slide。係啦。咁係啦。咁呢個就係我講過，我曾經我好想鼓勵大家。有時候你以為神會忘記咗你嘅祈禱，神會忘記咗你想做嘅嘢 ？No， 我由細到大都好想做一個芭蕾舞家，但係因為有一次隻腳受傷，都好難做芭蕾舞家，我就抌低咗係我嘅一個童年嘅夢想，所以我就走去讀酒店。但係當我喺主入邊嘅時候，天父爸爸就同我講：你要開始再跳舞。咁佢就帶我去好多嘅唔同嘅牧者嘅教導嘅領袖嗰度去學點樣去跳舞。咁喺2019年正式佢同我講：你要 start the dance to the nation。點樣 start 呢個 dance to the nation？ 當其時我係有全職嘅工作，非常之好嘅 package， 好好嘅公司，有晒 pension 嗰啲嘢㗎啦。但係當天父講你要擺低我，但係天父就知道我可能
即係單親媽媽啦，係咪？佢好大眷顧。當其時咧，我嘅公司話要我哋嗰個團隊3個要一個要辭退啊！咁我即刻舉手，因為有得補，有得攞嗰啲 compensation 啊嘛。咁但我冇諗到天父，當我咁樣辭走我嘅去開單 donation， 我就喺嗰6個月，我用我公司賠償嘅錢，我就走咗去7個國家去做舞蹈事工，去建立舞蹈事工。所以我好想鼓勵你哋，就係話神咧，神唔會唔記得㗎。但係天父好 OK 同我講，你唔係為世界跳舞，你係為我跳舞。所以我每一次而家我跳舞咧，我係提醒我自己，爸爸多謝你。呢一個唔係必然，呢個係一個恩典。我仲可以企喺度，我可以跳舞，我可以為你繼續嘅跳舞。咁好快俾你哋睇一啲 slides 啦。唔該嚇。咁我第一站咧，當其時我一開啓嗰陣時，神要我去以色列麥沙達。咁啊，佢就同我講，我要用呢啲大旗嚇，我係專揈大旗嘅。咁啊，所以我哋就去嗰度，聖靈帶我哋去邊去釋放神嘅，要我哋釋放，我哋就按住聖靈就去嘅啦。Next slide。咁係啦，你會見到啦，我有去唔同嘅國家啦，南美洲啦、紐西蘭啦、日本啦。嗱，日本呢個係好奇妙嘅。當我去，爸爸話你要着住個 kimono 和服去跳舞，但係我同天父話唔好玩呢啲嘢啦。但係天父話你做唔做啊？做，因為我愛你啊嘛。但我冇諗到嗰個 video 出咗嚟之後，原來咧有啲日本人咧見到，因為我係着住佢哋嘅和服，覺得我好尊重佢哋，咁佢哋先至肯睇嗰個 video。但係因為咁樣，亦都有啲未信主嘅人睇完個 video 嘅日本人信咗耶穌，所以榮耀頌讚歸俾主。咁係啦，next 係啦，你會見到我哋喺唔同嘅國家跳舞啦，係可以繼續。係啦，咁我哋喺香港嘅祈禱會啦，我呢度我見到有啲人都好面善啊，喺你哋10月1號嘅祈禱會都見過你哋嘅，係啦。咁我哋好多時喺唔同嘅香港祈禱會啦，我哋會出現去為神獻上敬拜啦。咁上年都好好啦，澳門都邀請咗我哋喺澳門嘅祈禱會去獻上敬拜啦。所以呢個就係澳門上年嘅祈禱會啦。Okay, next slide。到最後，我係好想講，神嘅旨意道路真係比我哋高。如果我哋跟隨神，佢係一路都會保護我哋嘅神。因為咧，哪怕係有風浪，佢一定係我哋風浪以上嘅神。阿們。Next slide。咁我哋點解我要咁講呢？因為好快咁講，其實我哋喺2023年10月7號，我哋係喺以色列打仗嘅，我哋喺嗰度。但係咧，神好好嘅保護我哋，亦都超越你所思所諗。我哋未去嗰陣時，我哋想10號走，爸爸話唔得，要8號走。但係我哋冇諗到7號就打仗。咁咧，我哋冇諗到咧，爸爸仲好指定同我哋講，你要坐國泰航空公司，但係貴啲嘅喎，但係都順服。點知咧 ？Next slide。Next slide。Next slide。嗱，呢個我哋喺防空洞入邊啦。咁啊 ，Joshua 都喺度啦。咁呢個時間我唔俾你聽呢個啦。Next slide。但係慢慢諗唔到點解爸爸要我哋坐國泰，因為我哋坐嗰班機係最後一班翻嚟。所以呢個就係神嘅保護。阿們。Next slide。所以喺度最後咧，我想講，我哋好多人都信咗主，或者呢度當中你有啲未信主嘅，我唔知。不過有時候爸爸話我嚟敲你嘅門。但係當我哋甚至呢個唔係淨係去傳福音，我哋講俾未信主。今日好想大家去諗，當天父敲你嘅門，你踏入嚟啦。喺呢度佢話乜嘢啊？如果英文佢話 I will come in， 我會入嚟，而你咩啊？同坐係咪 ？Meal together 食嘢。其實呢一段經文，如果你反思，我信咗耶穌，我入到嚟。我為耶穌煮一餐飯，你會煮啲咩飯啊？就好似如果你邀請我去你屋企去食飯，你會嗌啲咩俾我食啊？你會嗌麥當勞，都係好好食。你嗌家鄉雞，或者你會煲一個好靚嘅靚湯俾我。
呢個就係神，亦都係問緊我哋，當我哋信咗耶穌，我哋點樣去煮呢餐飯？我哋嘅餐飯係乜嘢？我哋每日擺上嘅時間同爸爸嘅關係，我哋嘅順服，我哋對佢嘅渴慕，我哋願意將自己嘅老我死晒，而完全佢去更新我哋。因為信耶穌唔係淨係個口講，我哋嘅行動，我哋嘅回應，嗰個就係天父嘅愛。所以我好多謝主，佢俾我呢一個毅力，佢俾我睇到以色列人走出曠野，佢哋當中好多埋怨，所以走得咁耐。但係當我哋信咗耶穌，我哋好順服，好順服。其實突破係好快嘅，只要我哋順服行出嚟。有幾多人令你受傷 ？It doesn't matter。有幾多人要整到你好唔開心 ？It's okay。因為 Daddy taking care， 你就直頭將佢唔好喺自己嗰度捉住，你交俾耶穌。我可以好肯定話俾你知。你會見到個突破，嗰個喜樂係超越你所思所諗所想。係咪？最後啦，真係最後啦！哎呀，唔好意思，我超時咗添。OK， 我所有嘅分享就係一切榮耀係歸俾主。阿們。最後 ，next， 我唔係一個歌手，但係當我寫呢首歌，爸爸話。當其時未有教會咁樣邀請我，但係爸爸話：女兒，你寫完呢首歌，每當你去到一個地方，我要你就係唱呢首歌做回應詩。但係我未唱之前，我好想同你哋弟兄姊妹講，我點解帶住個鎖匙，就係提醒我哋係神國度嘅兒女，我哋係有呢個權柄。我哋係有呢個大衛嘅鎖匙，我哋係可以用祈禱，用神嘅權柄去祈禱，去打佢你所有生命嘅營壘，但係有行動要去回應。所以今日我點解帶呢個呢？就係我自己爸爸俾我行到邊，我就要警惕我自己。我哋係有呢個權柄，我哋要權柄，我哋信耶穌。活在地上如同在天上，唔係等死咗先喺天上去先至有嗰個獎賞，唔係啊！我哋喺地上已經可以有呢個神嘅天國喺地上如同在天上嗰個生命。佢唔係要我哋死咗之後有永生嗰個生命，嗰個一定有。但係地上我哋已經係可以係有呢個每一日嘅生命，即係好似。我哋去到邊，我哋真係睇到神嘅作為好奇妙㗎。我哋每一日都好開心。我哋咁樣其實係一個感染力㗎，係人哋睇完之後就話：點解你咁開心嘅？因為神嘅同在啦，因為有合一嘅愛咯。所以今日我未完之前，爸爸就係話：今朝佢話你要攞呢個鎖匙，提醒每一個弟兄姊妹，我哋係有權柄。咁啊，最後咧。我今日喺度咧，我就覺得我係曾經發過一個夢，我唔會 run 我俾多5分鐘我。我曾經喺以色列發咗個夢，爸爸話：如果你去到邊度，你有感動，你就要講嗰個鎖匙。其實神嘅奧秘係超越你所思所諗，但係神話我有呢個鎖匙俾你，但係呢個鎖匙你就要去開嗰啲智慧嘅門，開嗰啲神俾你嘅奧秘嘅門。神嘅供應嗰個倉庫，我發咗個夢咧，個倉庫咧積到咧 overflow， 冇人攞。喺夢入邊，爸爸話隨便攞啊。跟住我喺個夢入邊，我同爹哋講啊，爹哋啊，原來咁容易攞噶咋？咁啊，爹哋，我話點解咁多嘢喺度積咗喺度？佢話因為冇人同我攞咯，我啲仔女都唔識攞，都唔識開道門嚟攞。係有噶，你攞唔攞啫嘛？你同唔同神親近去攞啫嘛？呢個就係我哋嘅天賦。今日我喺度咧，我有個感動。我頭先咧喺你哋敬拜嗰陣時咧，天父就嗱呢個真係第一次，
我係俾教會。我頭先有感動咧，我要將呢支榮耀嘅鎖匙送俾 Pastor Irene。呢個唔係我俾你，係天父。我覺得我講國語好嘛，要親切啲。雖然我第一次見到你，但是感覺到像天父要跟你說，謝謝你的順服，謝謝你的順服，從台灣來到香港。現在我們以基督的家，我們要跟你說聲謝謝你，謝謝你在香港的擺上，謝謝你看到神的心意在這裡，雖然不容易，但是爸爸說，孩子，你的等待，你的耐心的等候，我的榮耀已經在這裡。不要氣餒，不要覺得你是一個人。我們有時候為神走，真的很覺得孤單，但是我們有阿爸父與我們同在。所以在這裡要跟你說聲謝謝你，牧師，謝謝你的擺上，耶穌很愛你，感謝你，祝福你。加油！加油！好，最後啦。好想唱呢首歌俾大家，呢首歌嘅名叫《唯有他》，他就係嗰個三合一真神耶穌。人生一定有風浪，人生一定有崎嶇嘅崎嶇，但係因為我哋有耶穌，我哋可以喺風浪入邊企得穩，喺風浪入邊我哋有喜樂。但係嗰個答案就係要緊緊嘅捉住佢。人生崎嶇道路上，已經有風浪，花兒凋謝，花瓣如雨落在地上，心靈軟弱無人看顧，看不到前。神天父爸爸可以喺我生命入邊帶我進入豐盛，你哋相唔相信天父亦都可以帶你哋進入呢個豐盛啊？如果你今日你相信呢首歌唔係淨係一個詩歌，係一個人生故事，係一個宣告，係一個祈禱，可能你今日有啲地方你需要俾神醫治，有啲地方你擺低唔到，但我今日想同你講，如果天父帶我過，天父必定帶你過去，因為佢係好渴慕我哋每一個喺地上，我哋係要活出呢個豐盛，因為呢個豐盛唔係為咗我哋自己啊，我哋要周圍去傳福音啊，人哋睇到唔係我哋再講啊耶穌死喺十架上啊，佢哋要睇到就係我哋嘅生命。點樣活出耶穌？今日我好想挑戰大家，如果你覺得你相信天父就係一個永不落空嘅神，如果嗰個係你，或者你今日你覺得你需要一個醫治，我希望你將你嘅手擺喺你嘅心。
手，唯有耶稣紧紧拥抱我，唯有神灵医治我心，让我重新走向他的一路。唯有天父敞开双手，唯有耶稣紧紧拥抱我，唯有神灵医治我心，让我重新走向他的一路。无论高山或低谷，我的心坚信无疑，他的喜乐是我力量，带我走进他的丰盛之路。哈利路亞，阿爸父，我多謝你，阿爸父，我多謝你，多謝你，你今日帶領女兒嘅所有嘅分享。阿爸父，我將所有嘅榮耀頌讚係歸俾你。阿爸父，你睇到你嘅兒女喺呢度。阿爸父，你知道佢哋所有嘅經歷，係啊，你知道佢哋咧，有時候佢哋好想放棄，但係今日你要話俾佢哋知，你今日你就係個豐盛嘅神，你係一個永不落空嘅神，你就係一個阿爸父咁樣緊緊捉住我哋嘅神。但係今日我哋回應你，我哋係要捉住你，我哋永不落，我哋唔會放手。阿爸父，前面嘅路幾難都好，我哋知道我哋一定必定跨勝得勝有餘。阿爸父，你醫治所有啲弟兄姊妹。爸爸有如果任何嘢地方佢哋係有啲營壘嘅，奉耶穌基督嘅命，我哋粉碎佢哋。阿爸父，所有嗰啲營壘，所有憂傷嘅營壘粉碎，奉耶穌嘅命。所有不寬恕嘅靈都要離開，因為今日我哋宣告我哋呢度我哋嘅身份，而不再因為我哋嘅未信耶穌嘅身份，因為我哋信咗耶穌，我哋嘅身份就係你嘅公主，我哋係你嘅王子。今日你就俾我哋呢個屬天嘅權柄。係啊，爸爸，你嘅喜樂嘅靈要充滿，喜樂嘅靈就係良藥。阿爸父，你俾每一個弟兄姊妹，你打開佢哋嘅屬靈嘅眼睛，你打開佢哋嘅屬靈嘅耳朵。係啊，爸爸，今日開始啊，爸爸，佢哋係跟隨你，緊緊嘅，你喺前邊，我哋喺後邊，我哋跟隨你。最後，阿爸父，我哋愛你。爸爸，我哋真係好愛你。爸爸，你繼續嘅帶領我哋嘅下一代，我哋嘅下一代亦都進入豐盛。尤其是我呢度要為啲媽媽、爸爸為佢哋祈禱。有時候湊細路仔真係難，但係我哋感恩，我哋係你嘅女兒，你嘅兒子。因為我哋有最好嘅榜樣，就係天父爸爸。係啊，我哋就活出呢個基督嘅生命，令我哋嘅下一代有個榜樣，跟隨你嘅道路，為你準備道路。多謝你阿爸父，你嘅國降臨喺呢個教會，你嘅國降臨喺每一個嘅生命，你嘅旨意成就在地上如同在天上。我哋咁樣嘅祈禱係奉耶穌得勝嘅名求，阿門。祝福大家。哈利路亞，哈利路亞！再一次大聲嘅話，哈利路亞！感謝耶穌，哇哇！我覺得回去可以再重聽 YouTube， 我覺得我想一點 feedback 給 Evelyn。
我觉得很感动的是，我们听都只听到哇，怎么这么多神迹？哇，怎么债务会偿还？哇，怎么样买房子？哇，他都还没有时间讲 detail。我们可能只看到神迹，可是刚才我一边听，我里面渴望说主啊，让我们也跟 Evelyn 一样，对你绝对顺服。我觉得会有那么多的神迹，是因为他只要收到神的 message， 他就绝对顺服。阿们。我觉得这个是我们要渴望的，而不只是我也要那样的神迹。那样的神迹是因为他的绝对顺服，所以怎么这么多神迹？亲爱的家人，当我们都愿意对神绝对顺服，我们的生命一定可以从低谷到丰盛，一定会有神的神迹随着我们所见证的道。阿们。好吧，我们最后站立起来，我们在最后一个祷告好吗？感谢主，我们祷告。Evelyn 的神跟我们是同一位的，现在家人，所以我们祷告什么？主啊，让我的生命对你绝对顺服，我的生命也要经历你更多，经历更多不是为了我自己过更好生活，是为了我要更多来见证你的荣耀，让世人，让那不信的人看见、思想明白，就说你的神是真的。阿们。好吧，我们同声开口，哈利路亚！主耶稣，我们感谢你，赞美你，谢谢你今天把 Evelyn 带到我们当中来，透过他的见证，好鼓励我们。主啊，也看见他对你绝对顺服的生命。主啊，我们要对你说，让我们的生命对你也绝对的顺服。主啊，这是你的应许。主啊，若有人爱你，就要遵行你的命令。主啊，我们爱你，让我们遵行你的命令，让我们生命见证我的神是真神，让世人看见了就知道你是真的。主啊，我们不是只为我困境祷告，而是说主啊，在困境当中见到我的神是真神。主啊，我们赞美你，谢谢你今天把 Evelyn 带到我们当中来，我们最后也为她来祝福好吗？主啊，你来祝福她手中所有的。主，你要更多的扩张。主啊，不但是列国，主耶稣要让她成为列国的母亲。哈利路亚！主耶稣，求你亲自更多来恩膏在她的身上，在她的团队的当中。主啊，你要把那个母亲的心放在她的里面。主啊，而且把这样的一个母亲的心，要有许多的，不管是属灵的儿女也好，甚至是事工也好，甚至是从她的腹中要再生出更多的属灵的产业。主啊，求你来更多的来祝福他。主啊，凡他脚掌所踏之地，你都要赐给他为业。主啊，特别也看顾他的家人，特别他的母亲。主啊，你要让他的母亲长寿，而且更多来经历你。谢谢耶稣，赞美你，听我们的祷告，奉耶稣基督得胜的名，阿们。哈利路亚！我们再次拍掌，把荣耀归耶稣，阿们，阿们。我们也再次拍掌，谢谢 Evelyn， 谢谢焦老師。好啊，請坐。我們今天聚會到這邊。